你講咩事啊？我家陣啊，心理壓力真係好大啊，小圓姐姐，唉，大到我都唞唔到氣啦。咩事啊？咁嘅，我咧就有一對仔女，咁我個仔咧家陣都喺度讀緊大學噶啦。哦咁我咧就仲有個女，佢咧係以前同我第一個老公領養嘅。哦咁咧，家陣咧，我嗰個老公啊，我嘅第一個老公佢又因為肝癌就已經走咗好多年噶啦。真係好多人肝癌噶喎，你咁樣講嘅話，係啊，咁我咪帶住一對仔女，你知啦，係咪？一個女人仔帶住一對仔女，生活得好艱難噶嘛。嗯咁就識咗依家呢個老公。咁咧佢你有當時咧佢就對我同埋即係對我都仲算幾好，對我嘅一對仔女咧都算可以嘅。嗯咁我同佢識咗2年，即係拍咗2年拖之後先至領證嘅。哦即係平時咧，我哋兩個都有去返工，咁個仔又去咗讀書啊嘛，咁就留返個女又喺屋企。即係小圓姐姐，我都唔怕你笑啦。即係我呢個女啊，領養返嚟養到3歲嗰陣時，先至發現，即係佢嗰啲智力啊係有問題㗎。佢咧除咗識得屙屎屙尿係咪先？沖涼食飯，其他佢就乜都唔識㗎啦。俾佢讀即係以前書啦，冇發現得到嘅。一開始都唔發現㗎，即係就覺得佢即係有啲牛牛豆豆咁咯，就諗唔到佢話真係嗰方面有問題嘅。我仲以為佢即係好靜嗰啲女仔。咁佢係自閉啊，定係個智力啊？佢係智力有問題啊！哦，你唔知啊，咁然之後咧，佢讀書啊，科科都係0分㗎。嗰啲醫生就話佢係弱智喎，即係嗰啲啊大腦發育遲緩嗰種啊。哦，佢係遲緩，但係可以慢慢康復㗎呢啲，定係點樣啊？即係醫生都話佢呢啲咧喺娘胎嗰陣時就已經係咁噶啦，即係醫唔到噶啦。咁點啊？咁啊，我兩公婆去返工，咪由得佢自己喺屋企咯。即係你而家2婚係咪？係啊，即係2婚嚟噶啦，我依家就係。哦，明㗎。咁你又出現咗咩問題啊？咁嘅有一日咧，咁我咪提前返工，即係提前收工啊，返屋企。你知唔知我返到屋企啊？我見到乜嘢啊？小圓姐姐，我見到我嗰個老公啊，嗰個咁嘅衰佬啊，佢除咗我個女嗰啲衫褲啊，喺度玩佢下邊嗰度啊。咁你係原諒佢定係點樣？你連入嚟你原諒佢定係點樣？定係想報案？如果你話你想原諒佢嘅，唔好連咪落咪啊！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道點算。嗱咁嘅小圓姐姐，我當時咧我咪見到佢咁樣係咪先？我咪同佢打起身咯，係嘛？個係我個女嚟噶嘛？呢個咁嘅衰男人係咪先？自己個女。你同佢打起身？係啊，咁你當時見到嗰一幕啊，你會唔會忍得住啊？嗰個雖然唔係我嘅親生女，但係我養咗10幾年喎，我都當正佢係我親生女嚟養噶嘛，係咪啊？啊！咁咧，我當時啊，我哋兩個係咪先打到佢又受傷，我又受傷噶啦？咁我個女咧，佢又唔識得表達喎。我當時我就問佢，我話阿叔叔，究竟對你做咗啲乜嘢啊？咁佢又咩都唔識講，佢就係識得同我講，佢話阿叔叔咧，佢就翻嚟咧就用個手咧玩我呢度，玩我屙薯鼠嗰度，然後玩完之後咧，佢就買啲糖俾我食咁。我個女佢就係識得表達呢幾樣嘢，佢其他乜都唔識啦。嗰個咁嘅衰佬啊，當時咧我就問佢，我話你究竟對我個女啊喐手咗幾多次啊？佢就話冇㗎，就係玩咗2次啫嘛。咁係咪先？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啊？咁你嘅意思即係你俾咗次機會佢係咪？唉，小圓姐姐自己又衰心軟啦，當時係咪見到佢講到實牙實齒咁樣？多謝 Nicky BB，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啊？既然係咁樣嘅，唔好連。小圓姐姐唔好，你一定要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咁咧，
自己咪衰心軟咯，就俾咗次機會佢係咪？畢竟啊，屋企係咪先兩個仔女咧，佢都有付出過。咁既然而家佢跪喺度求我原諒啦，咁我咪俾多次機會佢咯。係，咁就原諒咗佢。唉，始終啊個心啊，始終都係有條刺壓住㗎，小圓姐姐。咁佢而家係咪真係俾佢搞咗？佢係有咗 BB 定係點樣？咁又未有，但係咧早嗰幾日咧，我就即係佢咗沖涼啊，我咪攞咗佢部手機嚟睇咯，啱有條信息入，咁我就攞嚟睇。唉，唔睇又自可，我睇到我真係把幾火啊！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啊？佢居然啊同另外一個男人玩咗我個女，仲拍咗嗰啲視頻啊！咁點解你唔報案呢？我當時咧，我就唔敢報，因為我個仔啊，佢當時就讀緊大學啊嘛，係咪？我咧又驚佢話影響會娶唔到老婆，咁即係屋企啲名聲啊臭咗啦嘛，係咪？點會娶唔到老婆咧？咁你冇理由咧，人哋犯法，我唔可以捉住佢噶嘛，係嘛？咁當時咧，嗱咁嘅嗰個視頻就咁啊，就係我老公咧就搞我個女嘅下邊。嗰個男人咧就玩我個女嘅胸嗰度，因為當時啊影唔到佢嘅相，影唔到佢嘅樣子㗎。嗰個男人我都未見過，我都唔識嘅。即係以前啊，佢嗰啲朋友咧，我多多少少都有啲認識㗎嘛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想唔想報先？我即係咁嘅嗱，小圓姐姐，我咧就將嗰啲視頻啊啲啊，我都保存晒起身㗎啦。我都唔知要唔要報警啊！如果我報警咧，呢啲證據啊，你話我夠唔夠捉佢咧？但係當時佢咧就同我講，佢話佢當時佢嗰條嘢咧又冇係咪先插入去我個女嗰度嘅？佢話咁樣唔算話係咩喎？唔算話構成係犯罪喎。即係其實你想報嘅係咪？我都唔知究竟要唔要報警拉佢啊，小圓姐姐，你話點算好啊？報啊！做咩唔報啊？我想問唔好意思啊，等我講個嘢先，我講個嘢先，我講埋啲嘢，我等等，你等等，你講，我講埋呢一樣嘢，我落麥我要做嘢，我頂唔順啊！阿姐姐，我同你講句啦，咩叫做可唔可以？咩叫做想唔想？你想你就自然去做，同埋咧佢啊。即係你而家呢個先生同埋嗰個男嘅咧，已經係屬於性乜乜侵乜乜噶啦，係坐硬噶啦，至低6年啊！如果冇改嘅話，哦，即係其實我唔明你一樣嘢，我真係好鬼嬲嘅。你話你當佢係個女，你第一次你話原諒佢，跟住而家第二次你話唔知要唔要？咩叫做唔知要唔要啊？我就唔明你點解唔知要唔要？佢一個有精神問題嘅一個人，我話俾你聽，個官啊，肯定會判到佢阿媽都唔認得噶啦。即係我覺得一樣嘢，你仲要諗要唔要或者點樣嘅話，我覺得你真係不配要做一個阿媽。要咩啫？做就係啦。如果你話係為個女好啊，你就唔使咁諗啦，廢人。等我小心啲啊，真係啊嚇！嗱，我依家問下小圓姐姐啊。因為唔使問小圓姐姐，你問我呢個，姐姐你問小圓姐姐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平常心。對我嚟講，你唔好問小圓姐姐，小圓姐姐唔係一個母親，你問我呢個母親，我揸住血壓計嚟同你講嘢，啊真係，我聽日到火都嚟埋，第一次居然原諒，原咩諒？有乜可能可以原諒㗎姐姐？我你倒數第一咪嗰個，你放心，我控制到，我控制得好好。你放心，倒數第一位嗰個嚇。嗱，姐姐我同你講，你揸住嗰啲你手機上嘅嘢去一步，就乜嘢都可以搞掂，唔係話你話佢告唔告得入，係都可以搞。警察叔叔講嘅，唔關你事，你直頭去報就係啦。你仲諗咁多嘢做乜嘢？你講俾我聽，姐姐，你想唔想報？想去報就馬上去報，唔使問小遠。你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但係告唔入，咁點算啊？因為佢話嗰度吉到我個女嗰度啊！佢話佢當時都冇插入去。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唔係你嘅話告唔告得入，係一個369就已經一早就可以揸住視頻就可以，唔一定係插入去，因為你個女係弱智嘅。
第一佢已經犯咗個咩？我唔敢講啊！呢個數我驚小旋風，你拎住去一告就得㗎啦。我講俾你聽。呢個朋友即係話呢個朋友真係告都告就告唔入。阿姐姐你係驚住告唔入，定係你想揾藉口唔告？有咩可能告唔入啊？傻嘢，有證據絕對告得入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佢走咗啦？唔知咧，佢應該抬咗。哇！真定假㗎？我希望呢個故事黐線嘅，如果係嗱我連翻晒上嚟啊如果佢有個女叫死梗啊嗰個啦，我同你講。嗱，喂，姐姐上咗嚟未？姐姐，係嗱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而家唔係話你告唔告得入，唔好話我哋唔好撇開佢告唔告得入。而家你所做嘅嘢就馬上揾369攞晒證據369度。你想告就學，你想揾369就可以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，姐姐仔？係啊，喂，唔係，唔係係咪嗰個姐姐啊？阿姐姐你喺邊我度？告佢唔入啊！唔係嗰個姐姐，你你嘅意思即係你係想去告佢嘅？個樣噶嘛？平姐姐我話常心姐俾你聽姐，嗰姐姐個唔係我同你講佢親生女啊，如果佢係親生女啊，佢會告㗎。嗰個姐姐，我係同你講，你唔好你唔好糾結告唔告得入。而家你個老公已經係犯乜嘢法㗎啦？你揸住你手機嗰啲視咩頻，一定揾369就得㗎啦。即係你意思告唔入你就唔去告啊？係嘛？唔係啊，佢唔係佢親生女嚟啊，咁唔爽告我知唔啊。係佢親生去養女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係咪諗住告唔入就唔去告？係咪姐姐？我唔係話唔去告，我係問小圓姐姐咁樣告唔告得佢入咁嘅意思？佢八大卦驗下嘛，睇有其實你冇係啊你哋唔好咁激動住，我睇下佢嘅心態係點樣。你嘅意思係你想告，但係你驚告唔入，所以你連上嚟問，定係你話你想俾次機會你個老公？你話俾我知。我係唔想俾機會佢噶啦，因為嗱嗰個視頻咧又影唔到佢嘅正面啊嘛，而且佢當時咧佢又話佢嗰度咧唔好插入去我個女嗰度，所以咧你話要我攞證據，我呢啲證據即係好似有啲唔係好足咁啊，小圓姐姐，我驚我到時告佢告唔入啊！明啦。我明啦，你話嗰個視頻睇唔兩個男人嘅樣都睇唔到，係咪姐姐？係就係睇到我老公嘅背影。即係睇到你老公嘅背影，睇唔到個正面，係咪？係。你揸住個視頻照去告，我覺得小圓呢樣嘢369會做到。你為人母親係第一次已經告咗啦，佢第一次過咗期限算數，你將第一次都講埋出嚟，姐姐。第一次都唔會告㗎，第你真係一次都講埋，跟住攞埋晒所有嘅啲視咩頻去369得啦，姐姐。你都唔係佢親生阿媽，肯定唔告啦。姐姐對唔住，我聽到真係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咪親眼睇到一次佢喺度搞緊你個女係咪？係，我係親眼見到。你親眼睇見，我想問你，我問你，你答就得㗎啦。你係親眼睇見㗎係咪？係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你手機嗰啲所有嘅視頻你都準備晒好㗎啦係咪？係啊。即係你都有錄落嚟㗎啦係咪？係啊，嗰啲我都有保存到去我部手機嗰度。我再問你一樣嘢，如果你個女依家重新再同佢講，即係問翻佢嗰件事，佢仲記唔記得清楚？我個女佢邊度仲記得啊？佢即係佢嗰啲記憶就好似3秒咁短㗎咋。